今日咧就準備出發去呢個巴拿山啊，即係佛手橋嗰度。咁就飲完呢杯咖啡呢，就出發。由於我喺 K 碌買啊，所以直接行呢邊就 OK。一入到嚟門口呢，就見到成座城門 Sun World Banana Hill 巴拿山嘅太陽世界。個 design 好似古裝嗰啲宮廷城門咁樣嘅。跟住行到入嚟呢，呢度有成個會安咁樣。哇！呢度風景好靚，呢度好似隨便一個位都已經係可以打卡嘅地方。原來仲要搭多一程山頂纜車先可以上到去。如果想拍片嘅話呢，即係拍路軌片呢，就可以行去車頭。但係呢，我就實在唔夠啲阿姐讚，咁我就坐喺度睇下風景算啦。一嚟到呢度呢，就見到個法文名，呢個 area 係咪叫做勒仲甸？Đồng ý nữa. Xin chào. Xin chào. Chào anh, chào em. Anh người Việt. Không. Anh mặc vậy. Không tôi. Ok. Ok. Cảm ơn. 咁我就買嗰張飛呢，係包埋呢個紅酒券嘅，咁我就可以入嚟呢個酒窖睇一睇係咩環境。Here. Vé của mình là sẽ được nhận rượu cuối đường hầm ạ. Không hiểu không? You can pay your wine at the end of seller over there with you. Oh, ok. 因為我嗰個票價呢，就淨係可以飲出邊嗰個紅酒嘅啫，所以淨係可以入嚟參觀啊。咁如果想喺度飲嘅話呢，就要買貴少少嗰個門票啦。有咩紅酒先啦？呢個好靚嘅花園啊！咁大家就可以學下前面呢個姐姐，全部都係擺晒同一個 pose。我哋整個熱狗食下先。呢個位就離遠可以睇到呢個佛手橋嘅遠觀。呢度咧，從來都嚟打卡咧，就一流真係。可惜我喺獨撚咧，咁就離開呢個 area 先。呢隻手咧就驚你唔識路咧，幫你指住個佛手橋。但係呢對腳咧就唔係好知做咩。
算喎，僆仔，咁囂張啊你！終於嚟到呢個佛手橋啦，非常好，非常好。好彩今日天氣好好啊，可以睇得好清楚呢個佛手橋嘅細節啊。因為我見有啲人嚟呢係好大霧，話係完全睇唔到隻手。咁我今日就好彩啦，好清楚見到。加埋呢個音樂呢，覺得自己好似混喺五指山，有啲孫悟空嘅感覺。但係呢，轉個頭呢，已經見到個烏雲啦，所以要快啲啦。俾大家睇下呢度有幾高先。我就建議可以晏少少先嚟呢個佛手橋啊，去咗玩其他設施先，因為呢，多數朝早嘅時候呢，啲旅行團係會比較多，下晝呢，就相對冇咁多旅行團呢，就易啲揾到空間影相。喺呢個位呢，就可以伸出你嘅雙手啊，托住呢座橋。而家呢，就由呢個佛手橋啊，再搭多一程纜車呢，去呢個法國村，因為全場纜車呢係分2個 stop 嘅。如果淨係計搭纜車嘅時間呢，係有成20幾30分鐘。所以如果你係有畏高嘅話呢，喺呢度係會醫返好。一個人坐晒一架纜車，冇乜人去。而家呢個鐘數。選2間嚟到法國嘅羅浮宮，呢個好有世界之窗嘅感覺。仲有唔同嘅歌舞表演睇。呢一招就係所謂嘅吊高嚟賣。500億600億啦！轉個頭呢，就嚟到呢個古堡嘅 design。攤位遊戲啊！我只能夠回返一句감사합니다。咁樣。唔知道點解今次嚟呢，佢個過山車係冇開嘅。嚟到呢個法國村呢，即係除咗打卡影相呢，即係冇乜嘢做啊。係睇下啱啱嗰啲有2個劇院啊嘛，睇幾分鐘、10分鐘咁樣嘅，有個係 4D 嘅動畫咁樣咯。即係主要其實嚟呢度係去嗰個佛手橋。OK。所以200幾蚊張飛，咁計埋個包車300幾，咁就我就寧願去迪士尼。
呢度係好多嘢食嘅，咁就當然係主題樂園嘅價錢啦。先就我發覺佢哋個個都好禮貌打招呼，但係因為我拎住部 cam，呢個金色波好有環球影城嘅感覺。唔知點解呢度教堂都有，感覺好似真係去咗歐洲，好似去咗法國、英國咁樣。唔知啲歐洲人俾幾百蚊入嚟睇到呢啲係有咩感受啊？最吊詭無啦啦到法國，呢邊又整個中國，你死未？好似亂嚟咁啊 design。即係個法國村入邊呢，無啦啦又有呢個關景嶺山啊，係令我有少少百思不得其解。每個樂園嘅背後呢，都總有一班默默耕耘嘅師傅、哥哥、姐姐。維修緊，最想玩嗰個冇得玩。呢個 area 呢，就係全部呢都係呢啲室內嘅機動遊戲，跟住仲有碰碰車同好多好似冒險樂園咁嘅遊戲啊，仲有一個需要收費嘅蠟像館啊，但係我覺得流流地呢，所以就冇俾錢入去。哇！侏羅紀公園呢度好似去咗冒險樂園咁喎，呢個從來冇見過，根本就冒險樂園嚟嘅。我覺得如果你係想睇個佛手橋同埋呢啲城堡嘅 design 嘅話呢，就可以絕對買飛嚟嘅。但係呢，如果你係想玩啲遊樂設施呢，我就會覺得係有少少失望啊，同埋要睇下天氣好唔好啊。唔好嘅話呢，你又未必見到個佛手橋。咁我就覺得一次半次 OK 嘅，再嚟嘅話呢，就未必啦。咁就俾大家參考下。